好，各位網友大家好，又係我麥斯，歡迎大家翻到嚟呢個浪漫堂嘅 Pop Talk 啊。喺我哋即係進一步講解呢個道具師之前呢，咁就首先呢，今集呢就要講下呢個向呢個道具師訂製道具啊中間嘅流程嘅。即係我相信絕大部分嘅人啊，甚至係 cosplayer 啊，都未曾向呢個道具師訂過道具嘅。咁點解？因為佢哋都比較少啦，唔容易揾啦。但係咧即係如果你揾到一個道具師，而你又有道具想訂嘅話，咁咧基本上咧就係有以下呢個流程嘅。即係呢個市面上邊咧，就你要揾到一個道具師肯接單先啦。咁咧通常咧佢哋都會有呢個contact 留低嘅。例如email WhatsApp 嗰啲，咁即係當年咧，我只係得 email 嘅啫，梗係要問佢，喂，肯唔肯幫我做呢件道具啦？咁咧，你就要將你嘅請求咧提交俾佢嘅喎。通常啲人問我咧，第一件事咧就係即係 call 個價嚟睇下先啦。攞個 quotation，咁呢個就一定㗎啦。咁但係其實做一個quotation 咧，你就唔係淨係話指下個鼻，喂，我想做呢件咁。就可以俾個道具師咧，就可以俾到個 quotation 你嘅，即係作為客人嘅一方都要提供唔少嘅資料喎。如果係啲 popular 嘅道具咧，基本上即係輕輕提下個名咧，道具師都識得揾㗎。但係如果啲冷門啲嘅作品啊，即係比較小眾啲嘅咧，咁咧你就可能要提供多少少嘅資料俾佢啦。甚至我試過即係幫人做個原創嘅角色啦，你喺市面上咧係揾唔到相關嘅資料嘅，咁所以咧全部咧都係要個創作者咧去自己提供俾我咯。無論動畫又好，漫畫又好啦，咁都係一個好龐大嘅產業啦。道具師咧都冇可能識晒，即係每一個角色啊，每一個作品，每一件道具嘅。即係日本漫畫咧，即係好多時咧都係單色㗎嘛，原裝即係原圖咧就唔係彩色嘅。咁咧你就可能要指明嗰件道具要咩顏色啊，或者嗰個分析咧，你都可能要講埋俾個道具師聽啦。漫畫家隨手畫嗰啲嘢，嗰個尺寸可大可小㗎嘛，即係嗰個比例咧都未必話每幅圖都一樣㗎嘛。咁所以咧你就可能要提供埋嗰件道具咧嗰個詳細嗰個總尺寸啦。咁當然啦，即係比較有經驗嘅道具師咧，就會問翻即係嗰個coser 個身高大概係幾多？會用翻嗰個身高比例咧，亦到去計嘅。咁當然啦，呢樣嘢真係要大家溝通啦，就最終咧就要決定翻嗰個實際個尺寸出嚟嘅。另外一樣要提供嘅咧就係你嗰件道具係咪攞去某啲 event 嗰度使用㗎啦？即係之前都講過㗎啦。event 咧佢就有自己嘅 regulation 嘅，每個 event 嘅 regulation 咧都有啲唔同，有啲就直頭唔可以帶武器類嘅道具啦，有啲就指明唔可以要金屬嘅道具啦。有啲就甚至有啲就冇限制嘅。同埋每個 event 咧都有唔同嘅 deadline 嘅。你委託人做道具咧，咁通常咧我以前嗰啲客咧就大概3個月前啦，3個月前就攞 quotation 嘅。production time 其實就件唔同嘅。即係如果你複雜啲大件啲隨時咧就唔止要做3個月嘅。咁其實咧，如果你要同道具師攞 quotation 咧，你要提供個 deadline 俾佢。咁當然啦，你要留翻足夠嘅時間咧，去俾佢做嗰件道具嘅。跟住呢啲咧就係即係我自己嘅經驗啦。咁就即係嗰個 coser 去個高度啦，去嗰個年齡啦，同埋咧佢嗰個性別嘅。咁呢3樣咧，即係點解我要考慮咧？咁因為咧通常咧我收到嗰啲委託咧，嗰啲道具咧都非常之大 size 嘅。當我喺諗呢個設計嗰陣時咧，我要考慮翻即係如果個 coser 可能係1.6米嘅啫喎，但係咧原裝嗰個角色咧係1.9米喎，咁我需唔需要根據翻我 coser 嘅 size 縮翻嗰個尺寸咧？即係如果係女仔嘅話啦，可能真係氣力上冇咁大啦。
咁我需唔需要話額外偷輕嗰件道具咧？咁其實咧呢啲咧最好都提供埋俾呢個道具師啦。咁即係等佢喺呢個設計上面咧有更好嘅考慮嘅。咁當然啦，好多嘢就要即係如果嗰件道具即係有啲即係可以活動嘅部分啦，變形啊，又或者要發光啊、着燈啊、出聲啊咁嗰啲咧，你攞 quotation 嗰陣時咧就一定要講明先啦。咁 otherwise 咧去即係到落手做俾咗 quotation 你先之後先知道嘅話咧，咁基本上咧就冇得掹嘅。好啦，咁道具師攞晒即係以上嘅資料之後啦，咁佢就會提供有個價錢俾你啦，即係嗰個訂金係幾多啦，起貨期啦，即係嗰件道具個大概尺寸啦，咁同埋嗰個佢最終會採用嗰個圖樣嘅。咁我以前收 order 啦，即係confirm 晒呢扎嘢之後咧，咁收到個訂金啦，咁之後咧我就開始落手做啦。咁咧我亦都會定期啦，即係大概每星期啦就會send 翻一個 progress report 俾我啲客嘅。即係做一個道具師咧，就唔係齋做嘅。咁其實 customer service 咧都好緊要嘅。咁你收咗開始做啦，你唔係冇尾飛陀咁閉門造車噶嘛。order 一個道具咧就唔係好似你去玩具鋪買件玩具咁嘅，就其實係一個custom 嘅嘢嚟噶嘛。咁就其實係要雙方去溝通噶嘛。咁我有個 progress report 嘅話，咁其實如果當中我嘅顧客有咩問題，咁佢可以即時提出，即係唔好話收到件成品咧，先至滿頭問號咁樣嘅，要令到個客安心啦。即係唔係冇尾，即係道具師唔係冇尾飛陀嘅。咁你知道有個進度喺度嘅，咁你亦都可以放心去做你其他嘅即係 cosplay 其他嘅部分啊、衫啊、化妝啊之類 credit card 嗰啲啦。當中如果有咩變卦嘅，即係突然間可能發覺有啲嘢嗰個效果唔係預期喎，咁大家有個溝通，而咁咧件道具咧係仲有得掹嘅，即係喺未唔係話做好晒包實晒之後咧，先至要嚟改變咧就太遲啦。咁就喺做嘅時候。即係任何合理嘅改變啦，喺做嘅過程中嚟到去進行咧，咁其實咧係對於道具師嚟講，亦都係容易好多嘅。咁當然如果道具師喺個製作過程中遇到啲咩問題啦，亦都係會問翻呢個coser 啦。所以咧大家嗰個溝通咧係好緊要嘅。向呢個道具師即係訂製呢個道具咧，即係唔好以為你俾咗嚿錢出嚟就可以啊！咁其實咧作為呢個落 order 嘅 coser 咧，其實咧佢自己咧都要負，即係為咗佢自己嗰件道具都要負好多嘅責任心血嘅。訂購道具呢個流程就係咁啦。點解今次會講咗呢個流程先咧？因為呢個流程咧就係我哋嘅 foundation 去講呢個道具師同埋一般製作者嘅分別。咁呢個道具師係咩嚟嘅咧？咁我哋下次再深入討論啦。好，再見。